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30妹嘅頻道。今集亦都係拼多多開箱啊！我哋真係買咗好多嘢啊，差唔多日日都有貨嚟，就算唔係日日都隔日有貨嚟啦。有觀眾留言叫我哋分享下啲食物喎，其實本來我哋都唔係太想分享食物噶，因為真係好多人好抗拒網購食物啊，覺得送到落嚟唔係爛就壞啦。但係我哋有個隔離鄰舍呢，佢就同我哋講，佢成日買噶，叫我哋都試下喎。今次我哋就膽粗粗去試下啦，就當同大家試下伏，希望唔會瀨嘢啦。另外我哋買咗一盞好平嘅聲控燈啊，個價錢平到你哋估唔到啊！關燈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試下熄燈做個效果俾你睇下。開燈。今集我哋分享嘅嘢真係好多啊，但係好多都真係唔係咁等使，希望有一樣啱你哋啦。廢話唔講啦，我哋去片啦。再嚟2大袋啦，我哋又買咗呢袋呢，就我嘅，而呢袋呢，就三水妹買嘅。我哋先拆三水妹嗰袋先啦。其實呢，真係好方便噶，我哋根本上日日都去拼多多嗰度睇噶啦。夜晚瞓覺嘅時候呢，打開個手機撳咗好多嘢翻嚟噶啦，所以根本上日日都有貨嚟。但係咁啱啦，你哋又中意睇喎，咁我哋就開箱俾你哋睇咯。OK 啊！不停開，不停開。薯片啊！薯片嚟㗎，土豆片啊。係啊，佢話係原切嘅薯仔片咯。係咯，不過你睇唔到係咩嚟㗎？都係我哋如果有食嘅時候再影俾你哋睇。係啊，我食嗰陣時就俾你哋睇啊。2大袋咯，幾錢啊？15個幾啊，2袋。係啊，OK啊，都包裝幾靚啊。係啊，就係呢包薯片啊！我啱啱開咗俾你睇下。佢話係真薯仔刨喎，厚度係咁樣咯，睇落都好似幾好，我試下先。係厚切嘅真係，但係原味好似冇乜味咁嘅，佢有好多味嘅。我另外買咗番茄味啊，可以試下咯。佢好似10幾蚊2包 ，OK 啦。都幾大包，蠔仔麵啊，應該好多人都食過㗎啦。呢個真係韓國出嘅蠔仔麵啦。而家喺香港咧好少得買㗎啦。不過我哋而家見到咧百佳有得買，以前咧好似得360啊嗰啲地方先得買啊，都幾貴下㗎。而家百佳咧做緊4包40蚊。佢而家你買幾錢啊？30蚊咯，人仔。係咯，30蚊人仔4包咯，幾好食㗎。你哋可以試下呢隻味咧。係好特別嘅即食麵味咯，真係好蠔仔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好好味㗎。哇！波波腸啊，啲東莞臘腸啊，你哋有去過東莞都見過㗎啦。佢啲臘腸咧細細粒好得意㗎。2包啊 ，OK 喎，包裝都。係啊，佢話真空包裝咯。我哋食過㗎啦，其實試過㗎啦。唔係啲老豬肉嚟咯，我哋食落去覺得唔係啊，都係似翻普通嘅臘腸嚟嘅啫。幾錢？16個幾啦，16個幾2包啦，係咯，即係8個幾1包啊，平過工展會啦，真係。啲臘腸都蒸咗啦 ，OK 啊，睇落去瘦蜢蜢啲嘅。不過咧，參水妹就話7:3比嘅喎，佢啲肥肉同瘦肉差唔多啦。我哋之前都食過㗎啦 ，OK 㗎，俾你影俾你睇下啦，唔錯㗎。買埋啲乜嘢啊？洗頭刷啊！洗頭嘅時候喺度刷下咁樣咯。係啊，都唔知啊。2個半。2個半俾你買啲垃圾翻嚟玩下啦。係啊，洗得乾淨啲㗎，啲人話。之前用手拗一樣嘅啫嘛。唔知啊，試下咯。搞笑。即係3通茶包。哦，咩？降血壓或者血塞通啊嗰啲。係啊，嗰啲茶包咯，對身體好嗰啲養生茶咁樣咯。幾錢啊？14個幾啊？14個幾？10包。貴喎，如果係1蚊包喎，降氣都。唔知啊，總之啲都係啲茶包咯，攞嚟沖下。一包沖個茶咁樣。係咯。茶包嚟啦。係咯。好多㗎，其實佢哋都好多唔同款式嗰啲嘅。都唔知買乜。係。椰子水。呢啲你都買，不過幾錢啊
6個幾咋呢個？哦，咁平過我哋喺百佳買啊，即係永輝，永輝我哋買開11蚊嘅，我知11個9啊。佢個樽都好似係差唔多喎。同我哋平時買開嘅差唔多喎。我喺度諗緊咧，我嗰次去美食展啊，跟住好似咧，唔知係咪都係呢隻牌子嚟嘅咧，好多人買啊。百妙優喎，唔知係咪嗰隻？6個幾啊？6個幾咋？試下咋？大支試下咯。係咯，飲咗之後話俾你知。係咯，我哋有同你講過㗎啦，超級透明嘅啲水真係。係啊。佢啲椰子水咧，但係飲落去咧又好椰子味嘅喎，都唔知佢有冇添加啲咩啊？但係佢又全部都寫住100% 椰子水。係咯。信唔信啊？自己諗啦，咁樣咯。我哋飲過㗎啦，呢個我未飲過。呢個牌子未飲過。呢個牌子未飲過，我哋試下先。如果 OK 嘅話，再話俾你哋聽啦。斟咗杯試咗啦，呢個比我哋喺永輝買嗰支咧更加似真係啱啱開出嚟嘅椰青水咯。佢係嗰隻味好天然啊，即係會有少少雜質嘅味道啊。我哋反而去永輝買嗰支咧，真係好純啊，純到你完全係覺得唔似係椰青水咯。佢會有少少雜質味嘅呢個就，但係深水埗就唔中意咯，都係中意永輝嗰隻。我飲落去我就中意咯。佢呢隻似真嘅椰子水真係，但係就都係啦，真係唔知係咪嚟㗎其實。你哋有興趣就試下啦，因為實在真係太抵啦。知道咩嚟㗎？唔使拆都知啊，隔熱墊嚟㗎。係啊，墊台啊攞嚟。哦，咁細張嘅係咪？係啊，夠㗎啦。煎得啲咩啊？所以我嗰陣時咪話想買竹嗰啲咯，可以厚身啲啊嘛。你去對住邊個啊？你對到邊度㗎？呢個三個幾啊，唔使4蚊咯。試下咯，又係。我想買嗰隻咧係。好似唔係咁靚咁㗎。我明唔靚啦，都唔知點解。佢明明係白色㗎嘛。哎呀，唔知你買啲咩真係你自己。我俾你睇嘅。你俾我睇我都。你話要黑白色咯。好煩㗎。真係唔靚啊，變咗灰色㗎。依架第二次買嘅啦。我哋上次唔知買咗40隻定30隻啦，都唔夠用啊。呢隻依架 OK 啦，幾靚仔下，灰色。襯翻我哋屋企啊。今次買咗30隻，好似幾錢啊？20蚊啊？係20蚊雞到咋？係啊，20蚊雞啊。佢呢隻咧係防跌薄㗎，呢啲膠我覺得幾好啊。講嚟咁講都 OK 嘅，我哋用咗實淨嘅。你話？攞出去曬衫就未必會㗎啦，就係掛喺屋企啊，掛喺衣櫃裏邊咧，fit 曬我覺得又平喎，30隻先至20蚊，超抵啊！到我啦，依 pair 就我嘅。我真係唔知你買咗咩喎？係啊，我有我買，佢有佢買啦，都講咗㗎啦。你夜晚撳手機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啲，因為實在太平啦，平到離譜啊！你見到咁平嘅，求其買落嚟試下咁樣咯。就係咁嘅咯，越買越多我哋。係啊，睇下你買啲咩垃圾翻嚟。哇，個包裝都 OK 啊，起碼有塊嘢嚟等佢攝住，唔會咁容易爛啦。我知咩嚟㗎？另外一個架，上次我哋分享過㗎啦，呢個又再淘多個咯。個廁所咧，因為好多位啊，佢本身咧就要嚟掛毛巾嘅啫，但係我覺得幾 fit 啊，就吸咗落牆度咧，就喺上面擺嘢，就啱啱好咯。就你擺啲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，再唔中意嘅話，你自己掛翻毛巾都得嘅。我哋呢個70 cm 長噶，好似唔知幾多錢啊，20蚊到嘅啫，唔知大概咁嘅價錢咯。我唔記得我都唔記得咗啊。又係啦，啲吸盤款嚟㗎。上次講得唔清楚啦，唔係淨係膠嚟㗎，係吸盤嚟嘅。佢有黐力㗎，一嘢吸落牆度咧，之後佢呢度有個掣，就幫你拍翻佢咁樣啦。一拍翻落去咧，就好似抽咗真空咁樣，佢就會實好多㗎啦。係完全唔會跌㗎，真係，我想拆出嚟都拆唔到啊！之前嗰個超級實淨啊，不過會唔會熬就唔知啦，用耐咗。因我就咁睇落去都實淨嘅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買啊！真係啲吸盤咧好實㗎，真係。第一集都講過㗎啦，個淘寶開箱，我買咗條毛巾咧，佢話防臭㗎，但係我發覺咧洗下都係臭嘅。我再買多條試下啦，呢條叫做呢條三里喎。個牌子名嚟㗎，10A 啊，又係10A 嘅抗菌、抗臭、抗乜嘅毛巾啦咁樣。上次係7A 喎，上次7A，今次去到10A。我大陸講嘅嘢咧真係唔可信㗎，其實試下又臭唔臭啦。因為我唔知你知麻甩佬咧，沖完涼抹完身咧，漚乾咗條毛巾成日都會好臭㗎。我覺得都係同一隻嘢嚟嘅，都係差唔多啦，睇下又。唔係啦，買啲沙巾嗰啲好過啦。唔知啊，呢個5個9咯，
臭買多幾條咯，輪住嚟用，臭嘅時候咪攞去洗咯，逐條攞去洗咯。真係煩。係啊，希望好啦，5個9嘅咋。又係毛巾啊！我太怕啲毛巾臭啦。不過呢條咧馬騮仔嚟嘅喎。我想講一句啊，你到底有幾臭啊？先至要買咁多毛巾啊？因為我唔中意啲毛巾會臭啊。呢條 OK 喎，啲質地。係啦，呢啲咪就係似嗰啲薄身啲唔會容易乾嗰啲質地啊！我就話要買呢啲啊。呢條9蚊咋 ？OK 啦，啲質地真係呢條唔同啲喎，好似，但係佢冇話防菌防臭喎，即係嚟㗎。總之容易。我就見佢真係我見佢個質地係靚啲㗎，應該希望真係唔臭啦。我就覺得呢啲好啲啊。其實唔臭嘅毛巾應該係唔好咁粗嘅毛啊。佢係容易濕完之後好快乾就會唔臭㗎嘛。唔係㗎，都唔係㗎。就算有毛嘅都唔係㗎。我覺得係應該要嗰啲咩竹炭毛巾啊嗰啲，或者會好啲。我唔清楚啦。可能真係你好臭啊！我以前有條真係啊，我用咗2年啊，直頭2年嘅話都冇洗過。有洗過啦，乜嘢都洗嘅，掛喺度嘅啫，成日都。但係真係唔臭㗎，從來都唔臭㗎嗰條毛巾。我想抹乾衫就咁掛喺度。之後當然啦，係我諗2個月，我媽會幫我走去攞去洗一次啊咁樣。但係嗰條毛巾完全未臭過㗎，搞到我咧每一年其實我媽都會過年要我換毛巾㗎。我2年都唔俾佢抌我條毛巾，我話呢條毛巾好好啊。喺垃圾度執翻嚟啊嘛，係嘛？唔係垃圾啊，劈埋咗一邊啊。係咯，呢條 OK 啊，9蚊咋？呢條好靚啊。我覺得呢條應該 OK 啊，真係。9蚊抵啊。天地1號啊！咦，好似細罐啲喎，細罐啲嘅嗰個咁細罐嘅呃人嘅。係咯，幾錢啊？圍起啊，過7一罐到啦。我買晒10罐啊，10罐17個幾咯，即係個零罐啦。不過啲應該運輸嘅時候有少少粒啊。我試下好唔好味啦，係咪嗰隻天地1號嚟咯？佢但係佢寫住天地1號嘅喎。係咯，應該係嗰隻嚟嘅，不過佢特登整啲平價啲，即係細罐啲，呃咗你買咯，所以。都 OK 啊，我覺得個零蚊罐你買嚟抵過你上次買嗰包咩蘋果醋嗰啲啦，嗰春劑嗰啲，我而家個幾一罐即開即飲，唔使沖又。呢個係假噶嘛，可能啲渣。寫天地1號喎。我嗰個係直情係叫做原汁蘋果嚟噶嘛。咁冇理都係蘋果醋嚟噶嘛，佢可能假嘅天地1號啦。係啊，希望唔係啦，飲咗睇下會唔會死啦我哋。菜。試下啦。細罐啲咯，但我哋試咗㗎啦，其實真係蘋果醋嚟嘅咯，真係天地1號嗰隻味嚟嘅咯。不過個包裝就唔知點解咁細罐啦。230ml啊，佢呢一隻。係咯。平時嗰啲應該係330。但係隻味就一樣嘅，完全一樣嘅。好味㗎。又一袋新啦，又一日啦。係啊，你買咗啲乜嘢啊？點解你可以買咁多嘢？突然之間都話咗係咁夜晚係咁都落幾蚊一樣嘢咁抵。唉，唔怪得你唔瞓覺啦。咁你呢啲應該係多啲零食啊。啊，叫 Oreo 嘅馬仔啊，薩琪馬。哇，好似係咯，睇落去好似幾好食㗎。我見到人哋個個都話好好食嘅，所以我買翻嚟試下咯。咁樣嘅，佢唔係發毛㗎，一點點嘅喎。Oreo 啊！哦，今日啱啱我頭先睇到咧，有個講話，我哋可以下次拍個試食喎。係啊，呢個好知幾錢啊？點知有幾多個啊？包啊？唔知我買咗幾多啦？呢個11蚊咋？50啊？應該差唔多50啦。50包咯呢度。係咯。11蚊啊？11蚊咋？希望唔好食到發毛啦。呢個啊，我覺得超抵啊！你估唔到幾錢㗎？咩嚟㗎？聲控燈嚟㗎。哦。係啊，佢咁樣笠住啦。幾多錢啊？你估下你哋。10蚊。6個6。你咁樣裝住咯，可以打直或者打橫嘅。插電。打橫擺啦，或者打直。我唔知啊，佢應該唔係插電嘅，應該要駁住電啊，或者打直咁樣擺嘅。哦。佢話聲控㗎喎，我轉頭試下俾你睇啦。而家就同大家試下啦，呢個聲控燈啊，好平啊，平到咧你冇諗過，自己着咗啦。關燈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試下熄燈做個效果俾你睇下。開燈，轉色咧，點色講啊？換顏色。幾？亮一點，亮一點，亮一點，
你國語標準啲。關燈，開燈，轉顏色啊！你講啊。換顏色，換顏色，再轉啊！再換顏色，唔好再㗎。換顏色，換顏色，靚一點，靚一點，轉翻白色得唔得啊？換白色，換顏色。啊，白色啦，係啊，好煩啊！你普通話唔叻咧，真係麻鬼煩啊！關燈，關燈先。呢係咪叫智能啊？唔係啊，智能係智能。智障燈啊！盞，不過幾得意嘅，幾蚊一盞嘅話，其實買嚟玩下咯。係咯。不過我諗都應該好快壞㗎啦。佢係插電啊？佢唔係，佢應該唔係。嗰個插電㗎。要插電㗎，佢唔係話充電款嚟嘅應該。佢係冇得撳掣㗎係嘛？冇啊，淨係一支嘢咁樣，要靠你講咯。開燈，幾錢先？幾錢？6個幾咯，好似講咗啦。係6個幾啊，6個幾啊，係咯。你咪買翻嚟玩下咯，好普通㗎咋，啲膠咧，你覺得好兒戲㗎咋，佢可以打直擺同埋打橫擺嘅。哦，係咯，就咁啦。無聊啊真係。咩㗎？咩有毛巾？係啊，仲未夠啊你？唔係啊，呢個抹手㗎，呢個擺喺廚房嗰度俾你抹手㗎。哎呀，點解黑蚊蚊㗎？有啲靚我覺得。有啲公仔唔得嘅。呢個3蚊咋？係啊，3蚊。你中唔中意啊？我唔中意啊，黑蚊蚊嘅毛巾。而抹手啫嘛，你想點啫？就黑蚊蚊都有啲有公仔㗎嘛。幾靚我覺得。又係黑蚊蚊啊！知咩嚟咧？唔知。我哋買咗2個枕頭啊！呢個係枕頭套嚟㗎。黑色㗎。係啊。咁多黑色㗎。易襯翻啲啊嘛。冰絲㗎呢個，2個枕頭套，冰絲枕頭套你以前用過㗎啦，你話冇咁容易磨到啲頭髮啊嘛，係嘛？哦，咁我説住㗎。好啊。2個幾錢啊？12個半，2個枕頭套。好啦。係啊，不過要洗啊。其他顏色會好啲咯。我知啦。被仔啊。哦。法蘭絨喎，佢話。我哋三仔妹話喺梳化睇電視啊，佢話好凍啊呢幾日，所以要買張被仔咯。跟住今日開始熱啦。係開始熱翻啦。呢張啊10蚊都唔抵啊。幾大張啊？我睇下先。130×160啊。差唔多啦。1.3×1.6咯。差唔多啦，喺梳化嗰度嚟嬲住咯。OK 啊，唔使10蚊。可以咯，洗到噶嘛呢啲。唔知啊。咩嚟㗎？呢個你哋一定會話我哋啊。咩嚟㗎？午餐肉。哦。2盒午餐肉啊！呢隻午餐肉咧，我哋喺啲士多見過㗎啦，人哋賣10蚊罐啊，之後10蚊罐都抵啊。係啊，之後我哋咪喺拼多多又見到喎，一模一樣㗎。知2罐夾埋幾錢啊？唔知。嗱先，6個8。6個幾2罐啊？即係3個4一罐喎。呢個係我同你一齊夾單嘅，好似係咪？係啊，要夾單先買到啊！呢個好似係。OK 咯，你話3個4一罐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老鼠肉嚟㗎，你哋當老鼠肉啦。我哋今次幫你試服嘅，睇得唔得？我整完食咗之後再話俾你聽啦。係咧。哦。有嘢食㗎？係啊。咩嚟㗎？燕麥棒，細細粒嘅啫。呢啲朱古力啊？係啊，朱古力味㗎，佢話。係咩嚟嘅？呢度50粒啊，50粒咁大粒啦，好細粒㗎咋。不過我初頭以為大條啲㗎，咁細條嘅。你諗住話食1條頂肚餓啊嘛？我諗應該食10條。呢個幾錢咧？5個7。5個7 50條啊？係啊。咁都好抵嘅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唔知好唔好食，又係試過話俾你聽啦。上次買咗支沐浴露啦，今次買埋支洗頭水。唔知啊，佢都係話啲香香嘅洗頭水嚟啦，8蚊雞嘅啫。我又試下睇得唔得啦。陣間冇甩晒頭髮，你唔好話點解啊？真係甩頭髮，你唔好話點解，我唔會用嘅。你唔好用咯，我試啫嘛，放心啦。啲嗰啲洗頭水咪攞嚟洗下咯。當然啦，你自己好講究嗰啲，梗係唔好攞嚟用啦。我正常嘅話，我都會洗落去，我都知道 O 唔 OK 嘅。講過啦，我髮型師嚟㗎嘛，以前。以前咯。咪試下咯，8蚊支，唔得嘅話，唔係攞嚟洗下衫啊、洗下手啊咁樣算數，或者抌鬼咗去都冇所謂啦。OK 啊，咁你蛋白洗頭水喎。呢個啊，未拆都知咩嚟㗎？好大袋喎。枕頭啊。2個枕頭。咁扁嘅？應該抽真空咗啊。
希望會漲翻啦。因為我要買厚身㗎，我哋買咗2個咧，話厚身嘅，但係嚟到咧都唔係嘅，之後再買多2個咯又。希爾頓係啊，佢話酒店款咯，幾多錢啊？好平啊，10蚊。咩啊？10蚊個。10蚊個係啊。哦，10蚊個。打開嚟睇下先嚇。識唔識漲喎即刻。係咪漲啊？但係都好似扁咁嘅。我都覺得扁得滯喎。都係腍皮皮嗰啲枕頭嚟咯。哦。OK 啊，攞嚟墊翻高個枕頭咁樣咯，可以。哦。咁樣10蚊個隻枕頭。哦。連埋頭先我哋個冰絲，哇漲翻啦，睇下幾漲。會唔會黑心棉嚟㗎？或者㗎，10蚊雞唔知啊。哎呀！我哋瞓下睇下有冇事啊，如果有痕啊，有咩事嘅時候就戒開俾你。佢好似開到㗎，有條拉鏈嘅。哦。你睇下。邊度啊？呢度。係咪啊？係啊。用蝦拉鏈嘅睇一睇。哦。白雪雪嘅。起碼都叫白雪雪啦。即係黑心得嚟去嚇。佢都有漂過都好啊，係嘛？希望唔會有事啦，分完。好啦。一定唔係靚㗎啦，其實我只係攞嚟墊高佢啊咁樣，挨下當箍筍咁樣用嘅啫，其實。都靚啦。10蚊睇落去就靚嘅。係啊，大隻，第1、2隻，加埋20蚊2隻。呢個我應該知道咩嚟啦？我係第一次啊，塗生果啊。都好多人塗喎，生果其實。就好多人塗，我哋都未塗過啊。唔知咧會唔會爛咧？咦，唔係生果嚟喎，杯嚟嘅啫喎。個味道啊，生果原來。咦，生果仲未到，哇！嚟到會唔會爛㗎？你塗咗好耐㗎咯喎。幾靚啊！有隻杯。咁似出面茶餐廳嗰啲嘅。呢個唔哇，呢個叫茶餐廳。玻璃嚟㗎，大佬。唔係似花樽啊，應該似花樽啊。幾錢啊？又？好平啊！我揾翻幾錢先啊。5個8兩個。5個8兩個，咁啊都幾厚喎。2個9係啊。哇！佢真係似花樽多過似杯喎。係啊。呢隻質地。OK 啊，我覺得好靚啊。係咯，好似冰沙嗰啲咁。3蚊都唔使1個咁樣。好啦。嚟招呼下朋友咁樣。起碼冇爛啊，冇爛都幾好。係啊。玻璃。係啊，擺得幾好啊，其實咁樣。係咯。呢個先係生果嚟啦。真係唔知爛買嘢㗎，而家真係同大家開箱啦。我哋都驚會爛啊。其實啲生果，不過我哋隔離鄰舍同我哋講咧，佢成日買嘅，所以都係啊，膽粗粗試下咋。而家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咩生果？會唔會爛咧？咩嚟㗎呢啲？嗰啲唔知咩梨啊？好似啲沙梨咁啊。係啊。拎出嚟睇下，睇下有冇爛？幾多隻？5隻幾多錢啊？知唔知？估下。唔知喎。10蚊啊？8個幾？8個幾5隻？係啊，算係咁咯。睇下好似幾靚咁啊！你睇下嗰啲仲有冇爛？即係唔會話，起碼冇話爛咁樣咯。但係唔係咁靚仔㗎啦。唔係嗰啲沙皮嚟嘅啫，係咯。OK 喎，而家2隻都。不過洗翻乾淨啲啦，應該要始終都。冇爛嘅喎。OK 啊，係咯。係啊。佢都真係冇爛。都香嘅喎。係咯。試下同大家試下㗎咋，我哋都驚。其實都驚會有蟲啊、有剩啊嗰啲嘢，但係呢個發咗毛咯。發毛定咩啊？唔知啊。你影張相叫佢退錢啦，係嘛？冇啊，8個幾退乜鬼啊？抌咗佢先啦。點知啊？影佢問話俾佢知咯，都好啊。咁算啦，總之有4隻都算正常嘅。8隻即係2個幾。就唔夠靚仔啦，8個幾試下好唔好食啦？係咯。有一隻發咗毛啊，之後同翻商家講啦，佢退翻2個半俾我咯。而家真係6個幾有4隻係 OK 嘅咯。算係咁啦，佢肯回水。本來你話諗住可能，唔退啦，我話你改下啦，可能退1蚊嘅啫咁啊。點知佢一改2個半。係咯，咁得意嘅，我而家退錢嘅。好啦，呢個抌咗佢啦，呢個唔要得啦。係啊，唔好要啦。好啦，有4隻食下啦，好食再話俾你聽啦。過嚟啊，3水妹都切埋啦，試下啦，雪過嚟嘅，你係嘛？OK 嘅，正常生果啦，冇乜話唔好食啊，好食嗰啲咯，清甜嘅，唔會唔好食嘅，係好食嘅，但係會凝住咯，始終都係可能凝住喺大陸啊。但係你香港啲生果都係咁啦，係咯，我覺得正常嘢都 OK 啊，其實可以試下。不過我嗰8個幾買嘅話咧，即係而家扣翻2個幾6個幾，你計翻8個幾啦，係佢無端彈出嚟又話特價嗰啲嚟㗎，所以先至咁平㗎咋。真係買嘅時候應該唔知有冇啦，仲你都係如果想買嘅時候，我俾條 link 你哋啦，唔知仲有條 link 嘅話，唔知仲有就試下咯。正常生果嚟㗎。
冇乜分別咯，同平時喺香港買。呢個有咩嚟㗎？又係生果啊？唔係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又未飲啊？你買咗乜嘢飲嚟㗎？白色嘅東北凍梨啊嘅梳打水啊，嚇？果汁汽水啦，真係即係梳打水嚟啦。哦，即係梳打水係東北凍梨。係啊，之前東張西望都講過㗎啦，冇東北凍梨呢樣嘢㗎。嚇？咁你仲買？咁唔關事啊，佢其實都係啲梨汁嚟啫嘛，當係即係汽水嚟啫嘛。佢呢個噱頭嘢嚟啫，用呢個名。我諗之前佢哋知唔知？大家都知啊，東北凍梨。咩？黑色嗰隻咯。哦，即係嗰隻梨啊。啲人話假嗰隻啊嘛，係嘛？唔好理啦，佢呢啲應該都係用梨汁，用佢個名咁樣，即係類似我喺大陸飲過一次㗎啦。嚇？幾時啊？係啊，好飲㗎。係咩？係啊，之後所以咪買翻嚟試下咯。雪咗佢咯，試下，到時試俾你睇下咯。唔記得咗，我睇翻幾多錢先嚇。好快，等我一陣。俾我睇下咩嚟嘅？哎呀，東北凍梨果汁汽水，果汁含量少過或者等於2.5%啫喎。係好少㗎啦。係咯，好少喎，真係。我諗唔到，等陣，好快。哎呀，咩？睇下。揾到啦，12個8，即係13蚊到啦。幾多罐啊？12罐咯。哦，即係1蚊罐到啦。個幾口1蚊罐到嘅咋，其實。我飲過啊，幾好飲㗎。係咩？係啊。一樣包裝嚟飲嗰陣時。係啊，嗰陣都係呢隻嚟㗎。係咯，咁得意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到時試下飲，就話俾你知好唔好飲啦。試咗我都話 OK 咯。哎呀，我冇試過啊嘛。試下啦，用埋嗰隻杯啊，洗乾淨咗啦。似喺大陸飲嗰隻味。係啊。甜定酸啊？假唔假？假。都係唔係咁好飲。唔知點解上次覺得好飲嘅，今次覺得唔好飲。可能你溝咗冰嗰啲，溝咗水可能。都會可能係咯，可能有冰啊。今次冇啊，雪得又唔夠凍喎。咁啊，自己諗下啦。不過都係當汽水飲係 OK 嘅，但係你話當梨汁啊咁樣就唔得啦。你當汽水啦。不過啲氣好少㗎咋。係咩？想佢都唔到，到少少咯。好啦，想試就試啦，因為好平啊，都唔使1蚊罐，好似係咪啊？好啦。上條片咧，我哋介紹過伊盒意粉㗎，今次同大家試下，可以睇下個份量咧，我係加大咗㗎，我係自己另外再加咗啲意粉落去嘅，我試下個味得唔得先啦。呢個係黑椒，呢個係黑椒嚟嘅。好味喎，係嘛？應該好食喎，都幾香嘅。呢一個就番茄，佢咧係會有啲香草啦，而黑椒就會有啲芝麻咁樣嘅咯。我呢個黑椒多啲。呢個好似係7個幾啦，4盒咯，都幾抵嘅我覺得。不過份量少啲。冇咁多㗎，我自己加大咗㗎，我自己再另外落咗意粉落去。係咯。但係個味道咧，黑椒就好食嘅。都係啦，中意就試下啦，唔中意就唔好試啦。其實始終好多人都唔中意大陸嘅出品嘅嘢食咯。係咯。但係你要知道啊，其實香港好多嘢都係大陸嘢嚟嘅咋。即係再包裝過啊，會靚啲啊。不過始終都係啦，嗰個 QC 啊，喺大陸買落嚟咧係爭啲㗎啦，唔同喺香港直接攞到㗎嘛。你自己考慮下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記得俾個 like，我哋未訂閱嘅記得訂閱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鈴鈴鐘啊，咁先可以收到我哋第一手資訊。三水妹食，淨係識得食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每次咧開完箱之後咧都要拖地，肥仔話驚有虱喎，啱啊，拖多啲啦你。中意段片記得俾個 like 喺下面留言，訂閱頻道同埋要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三水妹食，淨係識得食，下次見，拜拜。